咁今日做呢個醬汁啦，就需要做個湯底先嘅。咁個湯底啦，材料就有200克牛肉碎、香葉、草果、甘草、八角，同埋呢度有15克到嘅紅曲。另外我會落800毫升左右嘅開水。牛肉啦就唔使用靚噶啦，咁呢啲牛肉啦我就去牛肉檔啦攞嗰啲頭頭尾尾佢哋片出嚟剩低嗰啲嘅。好啦，咁牛肉咧就簡單切碎佢，然後擺一邊備用。咁另外咧啲香料咧就簡單啦，攞啲水沖一沖佢就得噶啦。咁呢個草果啦入邊啲核我就唔要噶啦，我攞走佢嘅。炒一炒佢先啦，啲牛肉碎。800毫升嘅熱水，咁煮到佢得返500毫升左右都 OK 噶啦。咁依家啦就將剩餘嘅香料啦放埋入去，咁個紅曲啦就係俾翻個顏色個湯嘅。好啦，咁而家呢個湯底啦就等佢煮1個半鐘細火。Hello， 大家好，我係 Jerry。今日啦就會做呢個牛柳汁。咁頭先啦我就因為時間嘅問題啦，就提前啦就整咗個湯底先嘅。咁我依家啦就準備埋啦其他啦所需要嘅調味料，同埋我今日亦都會做一個啦金菇肥牛卷分享俾大家嘅。調味料啦就有茄汁、OK 汁、喼汁、美極、鹽、糖、味精。OK 汁啦我就落75克，茄汁啦我就落145毫升，喼汁就大概8克到啦，7、8克。美極豉油我會落1茶匙，砂糖75克，然後味精1茶匙。好啦，咁而家個湯咧煮咗啦1個鐘多啲啦，咁我而家啦就將個湯啦隔走晒啲渣先，所有醬汁啦總共咧就大概200克到嘅。咁呢度啦我就落150毫升嘅湯入去，隔好晒嘅醬汁啦倒入個鍋入邊煮滾佢，糖同埋味精放埋入去。好啦，咁呢個醬汁咧煮滾咗啦，基本上就 OK 噶啦。牛柳汁完成。咁呢個啦，牛柳汁啦就做好啦。咁大家平時煮牛肉啊，做中式牛柳啊，或者做嗰啲咩京都炸醬麵啊、剩啊等等啊，你哋啦都可以用呢個牛柳汁去做嘅。咁依家啦，我就會用呢個牛柳汁啦，做一個金菇肥牛卷。好，咁我而家就將啲金針菇搣走，搣開佢先。好啦，咁我一路搣一路包。肥牛啦，我就用呢種嘅普通嗰啲急凍肥牛噶啦，咁就盡量捲佢緊啲啦。1片肥牛1紮菇啦。我記得呢個菜咧以前好多人食嘅有段時間，依家好似冇點見過，係變咗家庭菜定係點？好啦，咁啲金菇肥牛啦就捲好咗啦，咁依家啦就開始煮啦。不鏽鋼 pan 嘅用法啦，大家可以睇翻我啦，不鏽鋼廚具嗰個 video 啦，入邊有講噶啦。反咗先，等煮到燶晒。適量調味，我呢度落啲黑胡椒。少少鹽，我唔會落太重嘅，因為一間嗰個汁啦都會有鹹味嘅。少少酒得咯，俾個香氣佢。好啦，咁啊肥牛卷啊煮到差唔多就倒入頭先做好咗醬汁落去啦。咁我呢度就落2湯匙度。咁大家調翻個味佢啦，按自己個口味去調啦，多啲啲。金菇肥牛卷完成，有冇人想食啊？另外呢段時間咧，我就一直做咗好多唔同嘅醬汁嘅，未睇嘅朋友記得入翻我頁面嗰度，喺醬汁嘅 playlist 入邊啦就會有噶啦，睇下入邊會唔會有合適你嘅醬汁。好啦，咁今日 video 差唔多，點個 like 俾我。